吊鬼嘛！大家好，我係三索，今日係6鋪104張番鬼更新嘅。好靚喎啲牌。第一鋪兒童係鬼，控制入隻叫糊啦。咁樣要踢入去，變態。好，而家選叫卡窿，留住8筒啦。打死佢會俾我開心啲。一圈即時過糊，咁而家叫4、7筒。呢度係已經自摸啦，但係我想遊下牌喎。一索碰啊！而家吊鬼。打一隻啫，唔同咩？咁啊，再等多一輪啦，好嗎？時間啱啱好，游到啦。吊鬼嘛OK， 帶走上家，我哋降爆係獎碼㗎，咁今鋪上家全包要俾我33分。第二鋪，今鋪係紅中鬼。南風碰隻先啦。好，而家碰隻叫糊啦。9筒碰啊，叫糊卡窿7索。哇塞，牛逼！哇塞，這個也好。即叫即食，正張開2個，每位16分嘅。第三鋪8索係鬼，隻花牌係代替今鋪8索嘅位置，就好似而家咁一砍牌。第二隻花牌唔要啦，屬於特張。OK，而家直接拖牌啦。即時過糊啊！好，咁而家騰降。6筒自摸，8索係鬼馬，每位12分。第4鋪又係8索鬼，咁呢隻花牌一砍牌咯。而家其實係冇鬼嘅。
東風碰啊，拆79筒啦。OK 叫胡，而家叫個正張嘅3 6索。你唔好啊！係咪呢？個胡一致。我諗個八筒咁黐我。打俾佢。唔幫我水講下字魔啦。OK 魔鬼自摸，我哋花牌當鬼馬，金鋪每位12分。最後一鋪1筒係鬼。就會唔會都翻隻東先？好，而家叫胡啦，5 8筒同埋4 5 7 8索。咁而家拖牌，7索自摸啦，中5隻馬。